此故事純屬巧合，如有雷同，實屬巧合。Action！ 開始。我啱啱係咪打到遠嘅？明顯係啊，智障嚟嘅。係咯，冇得打又唔喎，搞到流晒血，你望下，一流血啦，衰唔衰？你睇都冇前途嘅呢個。喂，揾日我 call 齊班友過去圍有佢。不如而家啦。而家唔係幾好嘅，見咁多人嗰時。好啦，打個電話先而家，我哋去打個電話。喂，大佬啊，啱啱有個人打我。咁都好啊，咧，啱啱有個太走遠嘅人咧嚟打我啊！而家可唔可以 call 埋啲人嚟打佢？我得。咁。我得2有叫 call 有啊！邊個打我條靚啊？乜料啊！老細就係佢啦，大陸佢啦。仲唔俾我揾到你？收皮！喂，喂佢！打我條靚，未死過啊！你死我啊你！太遠人生完畢，拜拜。